忙到好似做咗1個億咁樣。本嚟我都接受自己嘅平庸，但係佢哋每日同我講加油，你是最棒嘅。而家係晚上11點，佢哋話健康個作息自然係重要，但係玩命咁捱夜實在係精彩啊！每一個晚上都喺度同客戶調整方案，第二日又拍案再改，反覆不停咁調整方案對接。講真，做我哋呢一行真係唔容易，一做就做咗10幾接近20年，從嚟未有離開過呢個行業。做得耐並唔係因為要喺佢哋身上賺幾多錢，完全係因為嗰份責任同情懷，因為我好中意睇到一個個空蕩蕩個屋企喺我手中蛻變嗰種感覺，呢份承諾同認可，嗰份成就感同責任感係冇辦法可以用語言可以表達得出嚟。我哋喺度努力咁活住，有冇未來我唔知道，但係未來嘅 ET9我肯定係買唔起嘅。加油！